各位網友精神好啊，精神喎！我哋今日丙火最精神嚇，我哋啊五樣皆以丙為最啊，係咪啊？係。咁呢個一睇就知啦，我哋學開就知啦。呢個我哋最經典嘅丙火命就係左宗棠啊！左宗棠係咩咧？左宗棠係清朝啦、晚清嘅名臣啦。咁啊協助阿曾國藩平定太平天國啦，全力去幫清朝收翻個新疆咧，就係佢啦嚇，佢收翻，所以就叫做新疆。60幾70歲就抬住個棺材去打仗嘅，佢主力。佢話我一係就死喺嗰度，一係就贏咗翻嚟。咁啊果然就贏咗啦。咁啊贏咗，哇咁坑嘅命，咁啊咩料啊咁？咁你睇到喎，丙火喺冬天喎，係咪啊？咁啊殺。個煞透咗出嚟啦，個煞透咗出嚟叫做哇！呢個煞咧就旺到不得了喎，旺到不得了啦！坐身就即係坐長身係嘛，當令嘅壬水，咁啊有金喺度生佢，哇！咁啊我哋話殺勢猖狂都原可畏也，冇錯，係咪啊？好在咧，佢呢個八字咧入邊個亥入邊咧有壬同埋有甲，冇錯。咁啊甲咧呢度又有甲丙。戊寅啊嘛嚇，我哋學滴天髓入邊有一句叫做水蕩騎虎喎，係咪啊？係冇錯，水蕩騎虎。咁咧水蕩騎虎嘅意思即係人啦，係嘛？咁啊，所以咧呢個絕對係一個叫做殺印傷身嘅命啦，最典型啊！最典型嘅命啦。咁啊殺印傷身，咁好啦，嗱又睇到呢度有兩個甲，咁究竟用邊個甲咧咁？咁咧呢個甲同呢個甲唔一樣嘅喎，係咪啊？因為呢個甲咧，因為隔離有庚壬戊，個庚咧呢個甲咧就叫做財破印，係啦，冇錯，太近佢係咪啊？咁啊財破印，所以呢個係用唔到嘅，咁所以咧佢個殺印傷身咧就應該用個人，冇錯，所以佢前半生都唔係咁。係啦，真係考極都考唔到啊！10年考3次都考唔到，跟住話劈炮唔考啦。所以咧佢因為佢終其一生嚟講，佢個真正嘅學歷咧係去到孝廉，即係舉人。冇錯，喺中間啦已經係。係啦，咁啊考到成30-40歲，咁咧佢有個特點咧，就佢淨係讀書嘅啫，佢就靠個老婆去賣當借。冇錯，佢老婆又好慘啦。嗱，好啦，咁點解佢會娶到好老婆啊？咁又要睇翻我哋嘅病藥説咯。用印啊嘛，莫逢財，係咪？咁啲人話喂，財為妻，財為妻，咁咪唔好係嘛？咁啦，用木就忌金啦，係啦，忌金啦。咁壓咩藥啊？係火啦，火金啊嘛。火之中咩會最擾破財咧？就叫做陽印啦，係咪啊？冇錯。所以有啲書話陽印喺妻宮咧會克妻喎。咁但係呢個命啱啱就錯咗。係啦，調翻轉。因為咧，佢個老婆咧就又好中佢嘅，佢好愛佢嘅，係咁讀書，佢就係咁紡織啊，喺周圍借啊，賣當借，就供佢讀書。好啦，咁啊但係讀極都唔係得，但係佢又始終好相信佢老公啊左宗棠係得嘅，非辭中文。咁啊，所以繼續咁樣。咁啊，直至到佢行木運咯喎，咁啊行緊木運咧，即係貴人運啦。貴人運啦。咁你順行為之啦，辛亥係咪啊？跟住壬子、癸丑、甲寅、乙卯。甲寅、乙卯。咁啊行嗰啲運，咁啊有咩好處咧？咁啊貴人運咯。咁啊佢咧就雖然佢考試就唔成功啦，但係咧佢就係啲老友喺湖南幫，佢湖南人啊嘛。咁啊阿曾國藩啊。胡林翼啊嗰啲咧就全部咧撐佢嘅，即係知佢係聰明，因為佢外號叫小諸葛，即係好多橋啊，好多犀利，佢真係犀利呢個人，好多橋。跟住咧就撐佢，咁咧就佢嗰陣時就做唔到官咧，就做嗰啲師爺。我哋睇戲咪有個師爺，但係博冇錯，攞扇撥下喺度諗計啊，就幫嗰啲官去出謀獻策。就啱啱咧太平天國嗰陣時咧，就殺咗好多清朝嗰啲官員啦，就唔夠官做，咁啊皇帝就吹雞啦，咸豐就吹雞啦，就叫佢哋叫佢佢哋，喂介紹啲堅嘢係嘛？咁啊好啦，咁嗰班湖南幫就懟咗佢出嚟，話呢件好嘢啊皇帝咁，好啦，
跟住皇帝就好啊，咁我俾佢做官。但係佢係一個舉人身份喎，咁咧就做唔到嗰啲大官嘅。咁咧所以咧佢喺清朝咧就係叫唯一一個叫做御賜嘅進士。咁樣好犀利嘅。御賜嘅皇帝賜俾佢做進士，冇咁嘅運係做唔到。係啦，又係印星啦，係咪啊？貴人鬥佢。好啦，跟住咧佢御賜進士4品開始，一做就4品，跟住就開始話同阿曾國藩咁啊將太平天國平定咗啦。但係好怪㗎，呢條友咧就未讀過，即係同毛澤東嗰啲一樣啊，冇讀過任何兵法。即係阿黃守仁啦，即係黃陽明啊、毛澤東啊，都係啊，呢個叻嘅人就係咁樣嘅，講就得㗎啦。睇孫子兵法搞掂㗎啦，咁啊就打仗好叻嘅，未輸過咁滯，咁啊所以咧呢個係犀利，咁呢個就係正宗嘅嗱，因為佢嗰啲起用神全部起晒後邊，所以一定係中晚年後先至威嘅，係咪？同埋佢行火嗰陣行藥運啦，大病大藥。嚼咗個根金就更加靚啦，所以咧佢呢個咧就係叫做咧用木忌金，就用藥火，仲用陽刃。咁呢個咧就妻公喺度咧就一定係要好尊重個老婆嘅，佢因為個老婆撐得佢好緊要。亦都結咗婚，即係呢個我大個少咗分享我心得啦。譬如有時有啲人點解話娶咗老婆發達或者嫁老公發達咧？如果一個用神或者藥神喺嗰個夫妻宮咧。你結咗婚就動則有象，就着咗嗰盞燈咧，嗰樣嘢就會着噶啦。如果唔係你冇結婚，你呢嚿嘢唔 work 嘅。係啦，佢結咗婚先會 work 嘅。所以點解有啲人話結婚你先行運嘅？某程度上就係因為佢個喜用神或者藥神喺嗰個夫妻宮嘅地支嗰度。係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話殺印相生咧，就必主二路功名，咁呢個係最好啦。最典型嘅二路功名。文科出身係嘛？但係武將變咗個。冇錯。咁所以咧，呢個記住殺印相生，你一定要背咗呢個八字啊。呢個八字係好好嘅 semble，因為嗱坦白講，我自己做嘢都見到好多一啲比較好勁嘅丙火人咧。10居其9個格局都係咁嘅，有壬水，一定有壬水嘅，有金去克木咧，即係有火制佢嘅，所以全部都係咁樣嘅。好似你好似你個老細都係都係呢啲㗎，都係呢啲嚟㗎，好犀利嘅。得，你帶咗個例出嚟喎。我帶嗰個咧特別啲嘅。我話壬午、丙午、辛卯，哇勁喎！陽印重逢陽印喎。嗱，如果你唔識睇咧，即係呢一個咧，即係呢個係點樣識嘅？就係朋友個細佬嚟嘅。咁咧佢帶佢嚟睇我，幫我細佬睇下啦。咁啊嗱，呢個咪好簡單，有煞先論煞。但係論個煞咧，基本上冇得論嘅，個煞廢咗嘅，所以嚴格嚟講，個煞就交叉咗啦。咁嗱呢個人咧，其實係你望個八字好似好靚，但係其實佢係普通過唔普通嘅。咁傳統比劫重嘅人，愛面啊，唔聽人講嘢啊，財重啊，又會突然間跳掣啊嗰類啦。咁佢完全係切合呢一個設定嘅。反而我重點咧就係想講，譬如話佢一直佢男命啦，咁一直係行順行啦，順行啦，丁未啊，戊申啦，己酉啦。嗱丁未都未得嘅。好啦，戊申咁好啦，行到戊申，嚴格嚟講咧，因為個煞一直佢係用唔到噶嘛，咁通根啦，諗住會好啲啦。咁嗰陣咧，我自己都50-50嘅。點解50-50咧？因為戊申佢雖然個壬水通咗根，但係個戊土出咗嚟咧，就嚼翻個煞。咁我就要同佢講話，我哋嗰派嘴咧就係行為改變命運啊嘛。咁唔該你勤力啲啦，你勤力啲做嘢咧，咁咧你就用到個煞，咁咧你個局就會靚翻。但係當然啦，佢個煞咁弱咧，就行個戊土制咧，佢選擇咗唔勤力，就攤咗喺度捲嘅。咁變咗就係都係咁樣啦。而家咁所以我又想我點樣攞呢個命例出嚟咧？就係想話俾大家聽，如果譬如丙火見壬水，係咪一定靚咧？你要睇成個格局。如果呢一個咧，其實係嘥咗佢嘅。係啊。咁當然啦，要有佢，即係佢都識少咗。曾經問過我嘅丙辛合化咗水用唔用到啊？我話個問題，如果你要用呢一個化嘅神咧，你嘅行為要做呢件事，但係你一定要勤力。但係個問題，佢選擇寧願以淫淫啊，批判多過自己落手落去做，咪變咗做唔到嗰個動作咯。係啊，
咁啊真係嘥咗嘅。你問我係啦，咁佢因為佢個敗筆係個金水都冇跟啊，冇錯冇錯。咁你記住個八字好有一個好重要嘅課題咧，就係要睇下嗰啲喜用神有冇跟啦。咁如果佢一見到佢冇跟咧，又係嗰個啦，上邊踢死兔，好靚啊！冇着褲係，下邊又冇着褲啦，又係啊，下邊冇着。咁啊，所以咧冇辦法啦，呢個嘥咗。咁佢同埋啲而家行緊啲運都全部楞住啲土啊。係啊，即係佢就算個地支靚，個天干又有個水，變咗即係行啲唔行啲啦。咁變咗個人咧就好得意嘅，佢真係好進退失據嘅。突然間嗰下咧，哇係喎，佢叫我阿師傅咁啊，我師傅你講嘅啱喎，喂真係行咗1-2個禮拜咧，兩個禮拜又借翻落嚟，咁呢個就冇辦法啦。佢係因為個煞渣得滯，係啊，又再加埋自己個身旺咧滯。嗱，譬如佢呢個身好旺嘅，旺到係咩？譬如可以食咗3碗飯，而家你執咗佢食8碗飯，咪食滯咗佢咪唔喐咯。所以呢一個八字雖然冇阿左宗棠啲咁靚，但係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值得攞嚟討論同埋學習嘅八字。係啦。係啦，嗱各位觀眾，如果覺得我哋講得好聽，記得訂閱like 同埋撳以下嘅鐘仔。係啦，咁我哋繼續會每一集發放啲更加精彩嘅內容俾大家聽嘅。好，拜拜。